咁多。我係子謙，今集眾所周知我係逃出驚魂夜嘅迷。我可能冇講過，我亦都係魔車召喚嘅迷，所以我要玩 shotgun 啦，咁爆死佢哋。魔車召喚問答題即將開始。我即將會搞個活動，我係算啦，而家唔好多講，我出一條片講。見到追本唔見我，第一唔好惹佢。如果科學家應該啱啱睇到㗎啦，所以唔使再多講。睇唔係，而家你一定要俾我喐動下視覺睇下先。呢段都係話未直接跳過。OK， 目前情況係黑拳啱啱俾人攞咗刀都得，仲有15分嗰2分鐘先至拿到刀係咪？到14分，好似唔係，好似係過咗1分鐘2分鐘大約。OK， 繼續直播睇下。唔好睇啊！今次將我救得啦。OK， 佢追個科學家，唔係佢追小白醫生。好嘅，真係好。佢8成會嚟個回馬槍，整體狀態。挖咗金礦，咁跟住啲時候簡單好多。火車開咗，總共3個逃生門。嗰邊有座爐，一陣間如果佢再過去，我可以幫手。見金喺度博耳咁啊，都幾對啦。而家過去只會俾人雙殺。準備定 stand by。而佢只要再放低多次，我哋啦！成功救援嘅我，隻鬼金局唔係好愛我啊！我減速得好好咁喎，而家冇我事，我有炸彈先。醫生而家狂奪刀，如果我呢手有炸彈 ，OK， 廢話好多講，接啱唔殺㗎。終極輔助，輔助到冇事就夠啦，反正。爆破車比管家仲有用嘅嘢，又俾佢攞咗一刀。接殺緊啦嘅，等陣，對唔住，我下次唔應該打你。呢就係我嘅唯一嘅遺產啊！我醫生吸引得好好，吸引咗佢注意力。佢應該仲有毒喺我，何況我仲有個炸彈，仲要連帶3大，咁我就去支援啦。
呢條片就係嗰5分。快啲過嚟啊！快啲啊！走啊！好危險！咁，全速前進！全速前進啦！咁就拍住咁多先，有㗎。呢塊就金局，你配合得好好，我負責幫手啦，救隊友，又幫手啦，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